車飛嚟㗎咋？大家唔好以為呢啲係車飛套喎，其實呢啲的確係紙杯，大家細心睇下。呢隻口就係俾人哋飲水㗎啦。好神奇咧！再水飲先，再試下。冇啦。呢度係三姨婆間屋咯。三姨婆係啊，幾耐嚟探一次㗎？唔定㗎，咁樣得閒咪探落去咯。佢呢兩層別墅啊嘛，有部大電視咁啊。咁你入去通常做咩啊？入去啊，陪下佢哋啲細路仔啊，打下機啊咁樣咯。哇！但係他雜草叢生喎，大佬。哎呀，三姨婆好懶㗎嘛，唔剷草啊呢啲。咁你幫手啦。有翻啲草咁樣先至有生氣啊嘛。咦？喂，zoom埋去睇下先。點解寫韓文嘅嗰度？三姨婆喺細路學韓文啊嘛。哦。咁曳嘅，寫個牆壁度。而家興啊，成日播 baby 啊，成日播韓劇啊。哦。而家學埋韓文啊。咁啊真係冇辦法咯。係啊真係。哇！你估唔到你阿婆真係都住幾遠喎。係啊，好遠啊我都。咁平時搭車嚟要幾耐啊？平時搭車嚟啊，都要個幾兩個鐘啊。個幾兩個鐘。係啊。我搭飛機嚟都要3個鐘喎，啱啱到嘅喎。係啊。你搭飛機喺邊度搭過嚟啊？喺婆羅島嗰邊啊。哇，咁遠啊！係啊。呢長龍嚟嘅啫喎。唔係啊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下次再揾你啦。好啊。